今日天氣好好啊！我約咗幾個朋友去馬卡道啦、34街、梅斯百貨睇巴士。我依家咧就出發啦，準備坐巴士喎。我哋呢度去屋企去巴士站，大概係10分鐘。到咗巴士站啦，咁啊拍下附近嘅環境咧係幾好㗎，呢個社區啲街區啊，呢個係屬於皇后區，我呢度係屬於皇后區，幾好嘅啲巴士咧，即係呢個位置咧係巴士嘅，你其他車咧就唔可以行嘅。好方便，好方便嘅，坐巴士咧就唔會塞車啊。咁跟住坐地鐵咧就唔係好方便嘅，直通車呢個地鐵站係邊個時代？首先呢個時代，因為中途係經過時代廣場嘅，咁啊想上去。去梅斯百貨34街中途係經過時代廣場嘅，所以咧我就落嚟中途攞落嚟打個躝，去時代廣場打個轉啊！呢個時代廣場就出閘啦，就準備去時代廣場。嗱，出閘咧係乜都唔使嘅，就咁直接行得㗎啦。呢度係時代廣場，呢度係時代廣場，呢啲係觀光車，呢啲係觀光車。
嗰啲廣告牌係好多，周圍都係廣告牌。我喺地鐵下邊出到嚟曼哈頓，仲要行幾條街先至到時代廣場嘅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曼哈頓40街，呢度曼哈頓40街。咁因為咧曼哈頓時代廣場係42街嘅，42街，所以咧我就沿住呢邊行，沿住呢邊行。呢度行兩條街嘅位置就係到時代廣場啦。咁咧就呢度過馬路，過馬路。呢間披薩店啊，呢間披薩店係好成日都有人排隊嘅。呢間先披薩店係呢度曼哈頓靠近時代廣場，好多食店嘅，披薩店啊、咖啡啊、微型超市啊，嗰啲星巴克都有幾間。差唔多到啦，時代廣場。嗱，呢度係41街，41街。咁行唔多一條街就嚟，我哋已經見到時代廣場。我哋已經差唔多見到時代廣場。因為依家咧係4月份，今日就天氣好好，咁都係有啲人咧就係穿短袖衫啦，有啲人就穿羽絨衫啦，即係春天啦，4月份都係春天咯。我一段時間冇嚟時代廣場，今日趁天氣好好嚟時代廣場打個冷打個轉啦，係嘛？好多嗰啲廣告，好多嗰啲廣告燈飾。呢度係時代廣場42街啦，呢度周圍都好人來人往啊，特別夜晚啲燈飾好靚嘅。時代廣場曼哈頓啊，如果係喺時代廣場想去其他地方嘅，就喺度轉車啦。呢度坐地鐵啊，呢度係好多線路嘅，呢度地鐵站。呢個42街係好多個地鐵站嘅。嗱，好多人咧就喺度刷手機啊，喺度食嘢啊，喺度
因為呢個位置係休閒嘅地區，係唔行車嘅呢度位置，唔車嘅，又可以拍照，又可以打卡，又可以傾偈，又可以聚會啊！呢度係時代廣場㗎啦，呢度係時代廣場42街時代廣場，休閒嘅街區度。呢度係時代廣場42街嘅時代廣場，佢嗰個範圍係好大嘅，好休閒嘅。你呢度你可以嚟呢度睇書啊、傾偈啊，或者食嘢啊、逛街、拍照。特別週末咧，就係好多嗰啲藝術表演啊！呢度係時代廣場，呢度係時代廣場42街嘅時代廣場，七大道啊！呢度係七大道時代廣場42街，好多人嚟打卡嘅，平時都。呢個格力電器睇到個廣告喎，呢度係七大道曼哈頓42街時代廣場。呢啲係觀光車啦，呢啲係觀光車。呢個位置係行車嘅。我右邊嗰度咧就係休閒區，呢度咧係休閒區，左邊咧就係行車嘅。都好多嗰啲服裝店啊，同埋啲迪士尼廣告啊。嗱，好多啲藝術人表演啊喺度。不過咧，呢啲係要俾小費嘅，呢啲係要俾小費嘅。呢啲係好多人都中意拍照啊，但係咧要俾5蚊啊、10蚊啊小費咯。
個公仔唔知係唔係真係假嘅咧？應該係假嘅，應該係。唔知係咪收費嘅咧？我以前見過咧，佢係企喺度嘅。以前呢度係曼哈頓45街時代廣場，因為個時代廣場個範圍係好大嘅。個時代廣場個範圍係好大嘅。嗱，呢個45街、43、42、45都係幾條街都係算係時代廣場。除夕夜啊，喺度咧倒數嘅，喺度星球倒數啊，燒煙花起，好熱鬧啊！每年嘅最尾嗰日，元旦之前嘅嗰晚，喺度呢個水晶球每年嘅底最尾日喺度水晶球升起降落倒數，好多人。下午就嚟定呢度霸定個位啊，參加倒數啊！4月24號星期二，靠近週末，所以咧好多嗰啲街頭表演啊，嗰啲流因為今日嘅天氣實在太好啦，好多人都出嚟曬太陽啊，逛街啊。呢度係時代廣場。呢度係時代廣場，呢啲係觀光車，呢啲係觀光車。嗰啲廣告牌係好多，周圍都係廣告牌。呢度係時代廣場，呢度係時代廣場。呢度係屬於40街。
多時候嚟到時代廣場都好喜歡揾呢個位置坐喺度啊。呢個位置係好多人坐喺度傾偈啊、曬太陽啊、聊天啊、睇下周圍嘅風景啊。特別咧係嗰啲旅行團啊，好喜歡嚟呢度拍照啊，坐下呢度啊，休下息啊，休閒。我依家咧就要離開時代廣場啦，準備去34街嘅梅斯百貨睇花展。準備去34街睇梅斯百貨睇花展。